唔知道大家有冇發現，其實我哋好多人都有一樣嘢好擅長，就係假裝自己冇事。當我哋覺得難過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同自己講：唉，冇嘢嘅，睇開啲啦，聽日就冇事噶啦。以前嘅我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咁做，而呢幾年嘅話，其實我自己都會有一個幾嚴重嘅一個焦慮問題。每一次情緒上嚟嘅時候，我都會主動同自己講：唔好諗咁多，要積極啲，會開心啲。而呢一種方法，我自己就會覺得叫做面對情緒。而後嚟我自己慢慢發現，有時候我哋所謂嘅諗開一啲，其實只係將情緒暫時壓咗落去，而唔係真正去處理。而今年6月份嘅時候，我自己嘅情緒完全係達到一個最低谷嘅狀態。以前積累嘅一啲壓力啊、焦慮啊、對自己懷疑啦，好似突然間觸發到某一個點嘅時候，突然間完全爆發出嚟。嗰段時間我會特別喺夜晚嘅時候，我會偷偷喺房度喊，會不停咁去懷疑自己係咪我自己邊度做得唔好，係唔係我自己對於未來，對於我而家手頭上嘅嘢揀嘅都係錯嘅？點解成個生活都係處於一個停滯嘅狀態？突然間覺得好無助，甚至當時成個人嘅身體狀況，我自己覺得都係有好明顯嘅變化。明明我自己嘅飲食係一啲都冇改變，但係身體一直都係處於嗰種唔舒服嘅狀態，又好容易感冒啦。嗰時候我自己先真正去意識到，情緒對我哋嘅影響唔單止去影響我哋嘅心，唔單止去影響我哋嘅腦思考嘅方式，而且亦都會直接影響到我哋身體。直至到有一日我無意中去刷視頻網站嘅時候，我突然間發現咗一個方法，叫做聖多納情緒釋放法。佢呢個釋放法俾我最直接嘅一個啟發就係，當我哋有情緒嘅時候，唔係要求我哋馬上要變得開心，而係先允許我哋呢種情緒喺我哋嘅心入邊去感受佢，去接納佢。我哋首先可以去問自己幾個問題。第一個就係我而家真正去感受到嘅情緒究竟係啲乜嘢？唔使分析原因，亦都唔使責怪自己，只係去感受。我而家嘅感受究竟係委屈、係難過定係憤怒？然後再問自己第二個問題，就係我而家可唔可以將呢一種情緒將佢放低落嚟？如果大家而家仲未做得到嘅話，其實都冇所謂，你唔使去逼自己即刻去放低。而從呢個問題開始，其實你就已經開始慢慢同自己嘅情緒開始咗一段對話。然後我哋可以再問自己第三個問題，就係我自己究竟幾時可以將呢種情緒將佢放低落嚟？其實成個釋放法，我覺得最打動我嘅一點就係佢冇要求你去忘記以前發生過嘅嘢，佢亦都唔係叫你你而家唔可以難過，而係去提醒你過去嘅事其實就已經發生咗。但係此刻嘅我哋依然仲有對未來選擇嘅權利，你可以去選擇繼續將呢一個痛苦呢個情緒捉住唔放，亦都可以選擇慢慢將呢個情緒放低落嚟。而後嚟，當我不斷去實踐呢一個釋放法嘅時候，我慢慢發現，其實真正嘅療癒唔係令自己永遠保持一個快樂嘅狀態，而係允許自己有唔開心嘅時候。當情緒嚟咗嘅時候，我可以睇到我自己嘅情緒，我可以感受自己嘅情緒，我完全睇得到佢，但係我唔再受佢控制。所以如果最近嘅你亦都啱啱好經歷一啲壓力、迷茫，又或者係情緒低落嘅時候，真係唔使即刻令自己馬上變好，我哋可以先問下自己，我而家究竟係咩感受？有時候其實我哋真係唔係需要一個正確嘅答案，而係嘗試去開始慢慢去聆聽自己內心真實嘅感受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對呢個釋放法都感興趣嘅話，歡迎喺彈幕又或者喺下面留言俾我。咁下一期嘅話，我亦都可以帶大家一齊去練習呢個釋放法嘅。咁今日嘅視頻呢，就到呢一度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